我哋今日咧係去天子山，咁我哋先挑選咗 A 線，咁有分 A、B 兩條線嘅，咁我先坐呢啲擺渡車去 A 線嘅索道口先。坐完呢啲擺渡車去嗰個索道站，呢度上去索道入口，經過呢個長長嘅購物中心，一路行入去。我哋真係今日發達啊！根本去到度度都唔使點排隊，人唔算多。天子山索道由呢度入去。唉，點解要我哋行條咁長嘅樓梯上去個索道呢？唉，如果你坐輪椅都唔使指嘢，仲要再上。你有冇見過咁少人？以為到仲要再上，行過呢個長長嘅樓梯，終於嚟到索道站啦！我哋真係好彩啊！今日陰天兼落雨，唉，冇法啦冇法啦，陰天兼落雨啊！山越高，非常高。今日即係全日都會係煙雨蒙蒙咁樣，差唔多到山頂啦。循环式通挂报锁器客运索道，全部设备从奥地利东布梅尔公司进口，代表当时国际索道技术。原來坐完索道仲要落嚟呢度坐呢啲車去賀龍公園入口。我哋坐車嚟到落車點之後，就進入賀龍公園呢度行入去啦。銀杏樹已經開始轉黃啦，呢度一辣嘅銀杏樹好靚啊！我哋沿住呢條路落去啦。呢度仙女散花最佳角度嘅上面應該係咁嘅，而家我哋見到嘅嘢就係咁啦，真係好彩，係乜都睇唔到。一隻手這樣，哎，對了，頭抬高，有少少兩手打開，陽光睇到啲啲。啱啱好啊！啲霧散咗少少，睇到個豫北風，豫北風，喂，大佬！呢一個仙女散花景色。就係咁樣樣啦，我哋見到，因為個雲霧太大啦。仙女散花意思，啲霧一散開，就好多，就清楚好多，就睇到啲啦。終於睇到仙女散花嗰個景啦！當啲雲霧一經過咗之後，就會睇得多啲啦。
我哋喺離開賀龍公園咧，經過一個食物長廊啊！如果想食嘢就喺嗰度食嘢啦。要行400米度咧，就有個嚟楊家界嘅車站啦。咁啊，戇居居咁啊，就坐咗啲車嚟。咁然後咧，呢度呢個叫做空中田園啦，又跟人落車喎。睇下呢度有咩睇先。原來呢個空中田園咧要另外俾錢嘅，所以我哋唔去啦。冇理由㗎，跟住翻嚟呢度坐翻車去呢一個楊家界。人哋影嘅天然長城就咁嘅，我哋見到嘅天然長城咧就係咁嘅，乜都睇唔到。終於都天晴，可以影一個景啦。喺袁家界呢度，袁家界袁家界其中一景。見到呢個長廊紅色呢條呢，就係天下第一橋。天下第一橋，呢個迷雲台，袁家界嘅迷雲台。阿凡達嘅取景點就係呢度啦。乾坤柱阿凡達嘅拍攝地就係呢度啦。阿凡達嘅拍攝點就係呢度啦。看相機，看相機。呢個係迷雲台。其實都唔知點解佢叫佢做迷雲台。而家越嚟越多人啦，一陣間落山唔知點算好喎。元朗波哥魚，因為影完又係嗰度落。你影完，你影完一邊就打邊爐。但係呢度唔同，好明顯見到一條風。係啊，咁係咪可以影咧？原來真正嘅迷雲台係喺呢一度。點解叫佢做迷雲台咧？真係有啲唔係好明。係幾多歲啊？我哋行完袁家界之後咧，就坐個擺渡車啦，過嚟咧白龍天梯，就喺度搭電梯落翻去。好啦，白龍天梯開始落去啦，而家。潘多拉太远，张家界很近。大家刚刚游览过的杨家界风景区，就是《阿凡达》哈利路亚山的原型山乾坤柱的所在地。我们正对面的那一个从拔地而起的石峰岩，有48座。白龍電梯度出嚟，就可以望到個電梯喺上邊啦。
出嚟你就可以望到呢度嘅風景。原來呢度叫做將軍列隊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呢？我哋好彩唔使行樓梯落嚟，有電梯落嚟，跟住呢，係落到嚟呢度呢，就可以又搭巴士去返東門。終於返嚟東門啦！我哋今日嘅行程就完結咗。